Hello， 大家好，又嚟到我哋盞鬼頻率啦，我係杜文哲，我係陳公子。呢個節目呢，專係同大家分享一啲盞鬼，即係好唔實際，又有少少虛幻懸疑或者靈異少少嘅嘢。可能最有趣嘅係，即係最盞鬼係個節目名咯。係啦，嗱，首先呢，我哋今次會承翻上集講下關於啲法科嘅嘢喎。即係港產片好多講鬼啦，係啊，講功夫啊，甚至乎可能講啲奇形怪狀啊，即係最好出名嘅就係呢個咩啊？男人十大邪術啦。係啊，即係嗱呢個呢，我就想講下，因為呢，而家國內呢，好多人呢都會覺得我哋香港嘅嗰個80-90年代嗰啲電影呢，其實好多嘅關於法科嘅嘢呢，佢哋好真啊，好即係點講呢？即係冇一啲點樣修改咧，就咁擺落個電影嗰度咧，所以就好多時候係好多嘅堅料出嚟喎。你話係咪咧？其實我諗，如果你話80-90年代就未必啦，可能再早少少。60-70年代，60年代邊有法科電影啫？奇門遁甲嗰啲咯，奇門遁甲舊嗰套喎，咪講新嗰套。我知，即係嗰個即係成日都睇到啲極速電影解說㗎嘛。係啊。咁但係嗰個就都其實可能80年代嘅嘢嚟㗎啦嘛。即係我即係可能去90年代咧係會比較，因為電影業蓬勃啦，咁變咗可能大家會追求就係點樣去攞多啲收視啊，同埋嗰陣時好多戲上啊嘛，其實就會將嗰陣啲法科咧就再叫做娛樂化咗啊。係。即係點解我會提到呢個男人十大邪術啊？即係你見到，即係當然呢個變咗器官樣嗰個係啊，秦錦江即係呢個係經典嚟㗎啦。係啦，係咯，同埋喺個樹林裏邊咧大鬥法啦，係大鬥法飛來飛去啦，啲啦，係啦，即係呢個就自己上網睇啦，因為即係我驚如果播呢啲片段咧，黃標啊，同埋我哋個節目其實唔播片段㗎，即係中意打開個熒光幕就睇到我哋樣，唔中意咧聽我哋聲得㗎啦。睇住阿徐錦江個樣再聽我哋把聲。係咯，係啦。咁頭先講到咧，話係話好多係關於法科嘅片啊。係。咁其實我諗可能你都會大家會比較印象多，可能就係僵屍先生嗰啲係咪？係啊，梗係嗰啲啦。係僵屍先生咁佢哋用桃木劍啊，畫下符啊。到後期嗰啲係盞鬼差館嘅啫。係咯。猛鬼差館嗰啲啦，係啦，即係裡面開心鬼嗰啲係咪？開心鬼就唔係啦。開心鬼唔係啦，唔算啦，係咯，係啦。咁嗱，anyway 啦嚇，咁我自己係冇玩法科嘅，冇玩法科。咁但係我身邊係識好多一啲玩法科嘅朋友嘅，係啦。咁即係大家都知法科其實就係有兩個好大嘅體系，就係一個係六壬啦，一個茅山啦，係啊。咁你話勉強嚟講，其實我都算係六壬弟子嚟嘅，係因為我係屬於風火院啦，係啦，因為其實喺六壬先師旗下佢有3個院啊嘛，係一個群英，一個伏英，一個風火，係啦。咁但係我哋成日講就話，其實喺神功之外咧，我哋有明功嘅，明功其實係戒功夫，係啦。咁我玩功夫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屬於風火院嘅。咁但係你話喺神功嗰批，我自己就冇乜接觸嘅，即係我冇修練啦。會唔會係需要即係如果學呢啲功夫啊？因為佢係有叫做一個信仰背景啦。咁即係當然要拜神啦，係咯。咁但係會唔會話有啲特別嘅儀式係需要做嘅咧？譬如你可能你耍套拳之前要行個禮先咁樣。行個禮就一定要嘅，咁但係對同嗰個宗教即係抽嘅時候咧，使唔使向個對手行個禮先咧？即係話師傅，我而家耍呢個功夫，我而家做泰拳咩？上擂台咩咁樣？即係問下啫。係啦，咁但係就我哋都係會，即係其實嗰陣時我哋表演功夫咧，喺一啲河灘上面表演功夫啊。其實個目的係要表演俾個神睇咯。係，即係話喂，弟子我識耍㗎，你套嘢冇忘記㗎咁樣。或者我諗以前嚟計啊，即係可能我哋講緊神都係一啲舊年代嚟㗎嘛，係咪先？咁當然而家都有神啦，咁樣即係新派嗰啲，即係上咗神台嗰啲啊。咁但係我哋可能傳統嘅，你話天后娘娘啊、譚公爺爺啊，都係一啲舊時嘅神嚟㗎嘛。咁佢哋嗰個娛樂，佢哋唔會睇電影㗎嘛。咁我哋咪係打功夫咯。打功夫其實對以前嚟講係一種娛樂嚟㗎嘛。咁甚至乎可能係神功戲啦。咁其實都係為去做一啲表演俾個神睇啦。甚至乎其他國家嘅好似四面佛啊，咁大家都知嗰個㗎啦，係啦，跳舞啦，係咪？咁要跳圍晒。即係封晒落嚟跳啦，係咪先？即係我諗係一個屬於一個虔誠嘅一個做法嚟嘅啫。因為咧嗱，即係你既然提起呢樣嘢咧，咁即係我會覺得啦，可能好多人啦都會講起就話啱啱你講四面佛去還神要跳裸舞咁樣，係啦。其實呢樣嘢咧係其實我諗神佛係唔會 care 你攞唔攞㗎。喺佢嘅眼裏面，其實你嗰個形體，即係好似我睇隻蟻咁樣。嗱，即係咁講，我覺得係咁樣啊！我睇隻蟻，
你如果你個顏色有啲唔同嘅，咪咁樣咯。你顏色有啲唔同咯，即係你可能有啲污跡喺度嘅，即係啲衫咧。即係對於神明嚟講，可能我哋啲衫褲其實係一啲其實我哋自己加俾自己嘅價值嚟嘅啫嘛。呢個我唔夠膽講，我唔夠膽講。我夠膽，因為我識得個朋友佢係泰國人嚟嘅。跟住咧，係啦，咁佢都係話即係佢有個所謂嘅佛啦咁樣，即係其實當然你都知，其實泰國嘅佛佢唔係我哋所講認知嘅佛教嗰個佛噶嘛，咁佢哋都話佢有一個即係佢屋企人士都供奉一個鹹濕佛啊，咁佢係將嗰個佛牌定佛像諸如此類啦嚇，即係一個物件好似鎖匙扣嘅，佢話之前細個咧成日玩咧就係擺喺嗰個樓梯底啊，咁你都知泰國咧好多時因為驚水浸啊，咁一層一層好多樓梯，咁樓梯係望得到上邊噶嘛。即係可以夾嘢啊！係啦，佢話將嗰個佛牌喺度反轉，咁佢嗰個，因為我個朋友係女仔嚟嘅，佢一行上樓梯咧，佢自己會跳翻向正面，即係咁神奇。係啊，即係佢咁同我講啦，咁我唔知啊，咁樣咁就所以我諗唔同，即係其實我諗即係究竟我哋所定義嘅所謂佛啊，或者啲咩神仙啊，咁其實世界各地唔同啦。咁我可能我會將佢叫做界定為一個靈體，係可以咁講嘅，係有一個你。即係有超自然能力嘅一個力量啦。係，咁佢哋有唔同嘅喜好。佢自己嗱，應該我咁講啦，即係當然我就唔係話好認識嘅，但係咧即係我嗰種唔認識嘅程度咧，就係話，因為佢到底會唔會能夠，譬如我係一個靈體啦，假設我一個靈體，我有啲修為，我自稱為佛。呢單嘢喺天理上面容唔容許咧？我覺得係唔會被禁止嘅。即係唔會話好似啲電影所講咧，就話喂佢或者有啲鬼故咁樣啦，就話咩啊？啲大羅神仙咧就冇得扮嘅，其實唔係㗎。即係老實講，人都可以扮神仙啦。係啊，如果你係普通靈體，你話你自己係神佛咁樣去個世人嘅時候，其實冇㗎，冇人話俾你聽一定係有現眼報㗎。人做嘢都冇現眼報，靈做嘢一樣可以冇現眼報。係。即係佢可能係停留喺嗰個階段裡面，佢繼續要做佢滿足佢本身嗰個靈需要嘅渴求嘅嘢咯。嗱，所以咧，我咁樣我唔敢講頭先你嗰個鹹濕佛係乜嘢啦，但我會咁樣諗，就係佢如果佢話俾人聽，即係佢用佢嘅方式去話俾人聽，佢係一個佛嘅話咧，咁喺我自己嘅信仰角度咧，佢唔屬於係一個佛啦，當然係。即係佢純粹係一個叫做佢自稱係一個咁嘅嘢咯。但係當然啦，喺我信仰角度裏面，你係唔係佛，其實唔係講緊你話你係唔係，而係你係唔係咯。即係你唔係，你話自己係咁，其實冇嘢㗎。你講多咗嘢啫嘛，係咯。你做唔到你應該要做嘅嘢啫嘛。嗱，咁好睇唔同宗教佢嗰個理論咯。即係如果你真係講佛教嘅，咁其實佛其實佢未必會去咁管呢個世間咁多嘢啊嘛。真啊，係啊，佢只係將一個修練嘅方式去話咗俾我哋知，即係佛陀咁啊，個人去修練咯。咁啊，佛祖又唔會幫你去修練，拜拜㗎啦。其實佢走咗㗎啦，佢離開咗六道㗎啦嘛。係佢脫離涅槃咗好多年㗎啦，2000幾年㗎啦。咁變咗佢即係你話究竟啲大羅神仙係咪佢會管呢個世間嘅嘢咧？其實就真係好睇話你係邊個宗教，同埋你信邊個神咯。係啊，喺我細個嘅時候，我自己嘅感應嚟㗎咋，就係咧神佛咧，雖然你係可以僭稱，但係咧唔代表你冇後果。係啦，因為咧譬如啦，我記得嗰陣時係細個嘅時候好興睇《西遊記》啦，咁啊嗰陣時咩？我係玉皇大帝取經特派使者咁樣，花果山水簾洞美猴王，張衛健係嗰個版本。咁你知僆仔啊嗰陣時我係咁，我好中意改埋啲特肉酸酸嘅講法咧，然之後自稱咩嘅。哇！嗰個期間咧好容易病啊，即係嗰個身體好容易唔舒服嘅。即係所以咧，呢啲大羅神仙咧，你喺尤其是我哋而家呢個華人社會啦，佢哋嗰個影響力係明顯㗎，因為我哋就係喺呢個咁嘅氛圍裡面生活緊㗎嘛，係咯，咁所以你係會好容易舐嘢嘅嗱，但係咧我就唔即係純粹個人感應啊，喺嗰個唔識死嘅年代咧，我係好中意攞基督教開玩笑嘅，係啦，但係我覺得神奇嘅係咩咧？唔會有事㗎。係啊，即係你問我啦，而家咁樣講起咧，我覺得
佢嗰個寬恕嘅能力好強，因為我 feel 到㗎，即係我開玩笑唔一定係好惡意，咁但係即係我唔係話抨擊呢個信仰，而係我覺得呢個信仰好勁，係啦。但係我有個經歷係就係咧，因為咧屋企人就信基督教啦，但係咧我就唔係真係好 into 啦。咁佢哋嗰陣時家中有個老人死咗啦，咁就反而係報夢咗俾我嘅，其實同我唔係好熟嘅。咁佢哋嘅講法就係其實因為大家個 system 唔同，入唔到嚟咯。即係，但係我想問下你屋企人嗰邊係有咩嘅儀式去幫佢即係做最後一場嘅？嗰個老人家其實唔係基督教嘅，但係佢哋就採取咗基督教嘅方式去送走佢咯。係啦，就係咁樣。即係嗱，我咁估啦，即係通常呢種嘅靈魂咧，或者呢種嘅靈體啦，佢哋應該係要去翻佢哋嗰種 system， 即係話簡單嚟講就係要燒翻啲金銀衣紙過佢嘅。破地獄啦，係啦，類似係喺度破地獄啦。所以可能對你唔係寬鬆，只不過係入唔到你啫。我覺得唔係嘅，因為我老實講，我每次講起呢啲嘢咧，我覺得講起基督教嘅嘢咧係有 feel 㗎，我真係有 feel 嘅，即係我但咁講啊，即係話哇，即係咁講就可能我就講起宗教好麻煩好敏感係嘛，咁但係都講下啦，係咪先？你話佢寬恕啊嘛，咁但係我會睇到嘅就係咩咧？基督教係比較一個叫做唯我獨尊嘅一個宗教嚟，佢會抨擊其他嘅邪神啊。即係佢覺得其他嘅所有嘅我哋敬拜嘅一啲對象啦，都係魔鬼嘅化身。但係呢樣嘢咧，你其他嘅宗教咧係比較少聽到嘅。嗱，咁咧呢個就因為我會認為咧有可能係同信仰嘅人所演變出嚟嘅事嚟嘅。咁當然啦，即係始終我哋唔係喺基督信仰嘅專家，咁我實在我都唔敢抨擊啦。因為調翻轉嘅就係，既然你有呢個印象，而事實上就係話我哋唔係要抨擊你嘅宗教。我啱啱講嘅嘢咧係話我 feel 到好勁，係啦，我 feel 到。你嗰個 feel 係點樣 feel 到法？我 feel 到嘅就係嗱，譬如好似聖靈感動啦，係啦，聖靈感動其實係一樣明顯嘅嘢嚟㗎，你會覺得如果你肯依靠呢個神，佢係會俾 power 你，直接喺呢個心裏面俾你感覺到哇溫暖 ，Oh my God， 係啦，即係咁樣嘅。喺我自己嘅經歷裏面咧，因為我有啲期間我都返過教會，我會 feel 到嘅。但係當然我而家嘅信仰，我唔係呢樣嘢，我知道呢樣嘢 powerful， 佢有料到。係啦，所以我尊重嘅，所以我先話細個唔識死攞嚟開玩笑啫嘛。但係咧喺即係呢個基督教嘅，即係佢哋嘅，我聽翻嚟啦，道聽途說啦，都係嗰句啦。好多時佢哋點樣去評論啦，其他嘅嗱，老實講啊，或者講埋先係啦。唔係我驚你舐嘢就驚你去講落去，因為我唔係嗱，各位聽眾，我真係唔係彈基督教嘅，基督教冇得彈。佢有料到，我就係咁簡單嘅啫。我講埋落去啦，好啊，你中意啊。好啦，咁好多時佢哋都會去講話，如果你遇上一個撒旦，佢哋係可以用其他嘅一個叫做神仙去做呢個包裝嘅。係啦，咁然後咧，你去信奉佢嘅時間咧，佢係會俾一啲能力你嘅。係啦，咁但係唔代表嗰個係一個真神。冇錯，即係如果用同樣嘅理論去擺翻落去嘅時間，其實你好難去判斷邊個先係真神喎。即係嗱，我真係感受到能量喎。但可能佢信嗰一個嘅宗教信仰或者另一個嘅神仙嘅時候，佢都係有呢一種嘅感覺嘅喎。嗱，所以呢個就正印證翻咧頭先我所講咗話，你僭稱大羅神仙係可以嘅，因為你無論係人又好靈又好，你話你自己係乜，你係唔係乜，唔對等㗎。即係我話我自己係宇宙嘅王咁樣，冇人承認你咪繼續宇宙嘅王咯，係啊。咁即係譬如喺頭先你所講嘅魔鬼，佢會話自己係咩神咩神，一樣係可能會發生嘅，係啦。即係佢冇一個即係唔會有呢種話我講唔到啊，講唔到呢樣嘢出口啊，因為佢要嘅係人啫嘛，佢唔係嘅神啊嘛，神就會睇到噶啦嘛，係啦。咁就係咁樣咯，即係所以。呢樣嘢咧就關於信仰嘅係好靠你自己嗰個判斷，而我覺得好單一個判斷就係咩咧？唔係純粹向善，因為向善呢樣嘢咧，其實係一個好規範化嘅嘢，而唔實際嘅。
因為善與惡咧喺世間嘅嗰個世道嘅變遷咧係好多嘢唔同啊，即係冇絕對嘅善，冇絕對嘅惡，但係我會覺得有 feel 嘅係愛。即係愛呢樣嘢再更加虛無嘅，但係你會知道啊，你如果去用 based on 愛呢樣嘢去做一個叫做譬如你點樣同人哋相處咧，你點樣愛護人哋、愛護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咧，咁樣呢個就係你去判斷嘅依歸啊。咁當然啦，即係我唔係都係嗰句，我唔係一個基督徒，我亦都係啦，唔係好多，即係我可以展述呢個觀點啊，呢個係我嘅睇法嚟嘅啫。嗱，咁啊講咗好多啦，係啊，咁就討論咗幾個宗教係嘛？都唔係討論嘅，即係純粹係單向嘅啫，單向啦，單輸出嘅就係咯，分享下嘅啫。OK，咁啊，雖然你都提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幾有價值嘅。都係咯，即係因為呢個係我想講嘅嘢啦，咁樣係咯，即係如果你又想聽，咁咪有價值咯。即係啦，大家有留言睇下，我係咪想聽呢一類型嘅東西啦？係咯，即係如果都覺得 powerful 咧，下面留言話俾我知，下次見。